啱咗啦，耶！卡神，咁咧，大家應該睇到咧，今日呢個主題係咪好似有啲麻煩？因為咧，我今日咧就會拍我第一條嘅打機片，係啦。咁咧呢幾個星期四咧都會拍打機片嘅，係啦。即係咧 vlog 會拍下，打機會拍下啦。咁咧，咁事不宜遲咧。我哋而家就開始啦。首先咧，我哋今日咧玩嘅第一個遊戲咧，就會係呢個叫做 Guess the Logo 係啦。咁我哋就會由簡單開始先嘅，係啦。咁咧呢個叫 Still Logo， 即係 Guess the Logo 啦，係啦。咁咧佢呢個遊戲咧就有分唔同咧種類嘅，係啦。咁就包括咧，即係有唔同類別嘅，咁就包括咧呢個叫做 Brain Rot 咧，即係 Still Brain Rot 嘅類別啦，同埋呢個 Logo Quiz 啦，係啦，然後咧仲有呢個叫做 Black Quiz 啦，係啦，然後仲有呢個咧叫做 Character Quiz 啦，係啦，即係角色人物啦，即係角色做 quiz 啦，仲有呢個咧叫做 Map Quiz 嘅喎，咁你全部咧都會玩晒嘅，咁咧我哋首先咧就會由大家想由邊度開始先咧，係啦，不如咧我哋就由咧 Logo Quiz 嗰度開始啦，咁咧好啦，首先咧我哋 Roblox 邊個咧係 Roblox， 咁梗係呢個啦，係咪？係啦，呢個啦，係呢個啦。咁咧 TikTok 邊個係 TikTok？ 好啦，咁下一個係 TikTok 抖音，咁邊一個係抖音咧？係啦，咁就揀係咧呢一個啦，係啦。咁 McDonald 嘅係啦，下一個咧就係 McDonald， 即係麥當勞啦。咁大家就估下邊個係麥當勞嘅，係啦。邊個係麥當勞咧？邊個咧？係啊，大家估呢個係咪？呢個係咪？呢個？如果大家估係邊個咧？咁如果大家估到嘅話咧，咁即係留言話俾我聽。咁大家估呢個係咪？呢個係。咁下一個 Amazon， 邊個 Amazon？ 邊個 Amazon？ 大家估唔估到？係啦，嗱呢個咧對我嚟講咧，呢個咧就唔係 Amazon 啦，因為咧佢咧就係大街 A 嚟嘅，但係我之前見到嘅 Amazon 咧就應該係細街 A 咁，係啦，咁所以應該就係呢個啦，係啦。好啦，咁咧下一個 Netflix， 大家覺得邊個係 Netflix 咧？嗱呢個咧就對我嚟講，呢個咧就一定唔係 Netflix， 因為個紅色呢個中間嗰個嘢咧就係喺外邊嚟嘅，係啦，咁所以應該咧就係呢個先係 Netflix， 係啦。咁咧 Nike 咯喎，係啦 Nike 咯喎，大家估係邊個咧？大家估係邊個咧？我估咧係呢個，咁就啱嘅。咁下一個咧就 7 Up 一個汽水啦。咁大家估係邊個係 7 Up 咧？咁大家估係呢個定係呢個留話俾我聽，係啦。咁我估咧應該係呢個嚟嘅，係啦。咁咧下一個咧就 BMW 係啦，即係一個汽車嘅牌子啦，係啦。咁大家估係邊個咧？呢個咧？咁就呢個定係到底係呢個咧？係啦。咁咧我答案咧就係呢個嘅，冇錯啦。咁咧好啦，咁下一個咧就 Instagram 係啦。咁咧下一個咧就 Instagram 係啦。咁大家估下咧係邊一個咧？係啦。其實呢個咧我都唔知嘅。
咁我隨便估一個，第一個係邊一個咧？其實你係估得啱嘅，咁第一個係邊個咧？咁咧，我啱咧就唔記得，就第一個係邊一個咧？你第一個估下咧，咁咧，其實呢個答案咧就係諗下先，呢一個，咁咧下一個咧就係 Adidas 嚟嘅，係啦，咁大家估下 Adidas 係邊一個咧？冇錯啦，大家咧估下咧。Adidas 係邊一個咧？我並冇時間自己估係啦，要加埋計時嘅呢個。好，唔要過咗。咁個答案就係呢個係。咁好啦，下一個咧就係 Taco Bell， 即係一個食 taco 嘅地方啦，係啦。咁第一個係邊一個咧？咁一個答案咧就應該係大家估唔到咧。呢個其實都比較難喎，係兩個都咁相似嘅。OK，估下先。哦，唔係呢個啊。呢個係呢個。我下一個係 Xbox 係啦 ，Xbox 係一個遊戲嘅機啦，係啦。咁咧就咧，第一個係邊個係 Xbox 咧？咁呢個答案咧就係 Xbox 即係呢個。同埋我哋今日咧都會試下咧去到咧好盡嘅嗱，即係你講1000 level 啊，10000 level 啊，咁有冇犀利？起碼都1000 level 啦。我哋今日咧就會盡量試下咧，就做晒所有嘅 category 咁咧。我哋下一個咧就係 Pepsi， 大家估下邊個係 Pepsi 咧？大家估下咧，大家估下咧，大家估下咧，冇錯啦，個答案咧就係咧呢一個。咁下一個就係 Tesla 特斯拉，我估大家都應該都好熟面口嘅啦。咁大家估係邊一個咧？冇錯啦，咁就係呢一個係啊，其實係錯嘅。咁咧，其實嘅答案咧，正確嘅答案應該係呢一個。我下個 Domino's Pizza 應該係邊一個咧 ？Domino's， 大家估下咧，大家估下咧，我俾大家估下咧。咁我答案咧就係應該係呢一個嘅 PlayStation， 大家估唔估係邊一個啊 ？PlayStation， 大家估唔估係邊一個啊？冇錯啦，咁個答案咧就應該係呢一個嘅。咁咧，到下一個 Pizza Hut， 大家估唔估係邊一個啊 ？Pizza Hut 即係意思咧，咁咧好啦，咁我哋到下一個啦，好冇？其實咧，我咧一路我知道大家都應該悶嘅啦，係啦。咁咧，其實咧我都唔俾大家慢慢去估啦，我都慢慢估下啦。咁咧，其實咧，大家估係邊一個咧？其實咧，我都中間咧都會分享啲笑話俾大家聽嘅，咁咧其實係唔會分享嘅，我哋都係繼續啦，咁咧好啦 ，Mercedes-Benz 應該係邊一個咧 ？Mercedes-Benz 應該係邊一個咧？冇錯啦，咁就係呢，冇錯啦，咁我係死咗嘢，咁冇錯啦，咁我應該係呢一個。好啦，咁咧下個 WB Warner Bros， 我都唔知講咩嚟嘅。咁啊 Warner Bros， 大家有冇睇過 Sonic 啊？又係佢間做嘅。好啦，咁大家估下 Warner Bros 應該係邊一個 logo 咧？究竟係呢個右邊呢個定係左邊呢個咧？大家估下咧，冇錯咧，就係左邊呢個咧。好啦，咁下一個咧 Ferrari， 大家估唔估到啊
Ferrari 大家估唔估到啊？大家估唔估到啊？冇錯啦 ，Ferrari 咧就係呢一個。好啦，咁咧 Android 大家估唔估到啊 ？Android 大家估唔估到啊？呢一個咧，究竟係呢一個定呢一個？大家估唔估到？同埋咧，大家都唔好懷疑啦，係啦。但係咧，我咧就一路都係呢個 Bacon 嚟嘅，遲啲咧我會換噶啦，係啦。咁大家 Android 係邊一個咧？其實咧就係呢一個，係啦。咁咧下一個 Nintendo 即係意思嗰啲任天堂啊，係啊。咁咧任天堂係邊一個咧？係啦。任天堂咧其實係呢一個。其實屋企咧都有幾多任天堂嘅遊戲嘅，係啊。有機會下次我可以玩，大家玩啲啊，係啊。其實呢一個嘅。好啦，咁下一個 YouTube 咁究竟係邊一個咧？咁究竟係邊一個咧？咁咧冇錯啦 ，YouTube 咧就係呢一個啦。你睇呢個幾簡單，呢個遊戲實在太簡單啦。不過咧我呢個 channel 咧唔會玩啲咁簡單嘅遊戲嘅，因為呢個咧係第一條片嚟嘅啫嘛。咁所以咧我就由簡單開始㗎。好啦，咁下一個咧就係Apple 咁究竟 Apple 係邊一個咧？咁 Apple 咧就係呢一個咁鬼死咗嘅嘢。Apple 就係邊一個咧 ？Apple 大家都唔知道 Apple 係呢一個係啊。好啦，咁下一個就係 Facebook 係啦。咁咧大家估唔估到 Facebook 係邊一個咧？係啦，大家估唔估到咧 ？Facebook 咧其實就係呢一個嚟嘅。大家估唔估到咧？好，下一個係 Doritos 咧，即係一個 Doritos 嘅一個 cheap brand 啊，大家應該都唔知㗎啦，係啊。大家應該都唔知咩叫 Doritos 㗎啦，係啊。Doritos 咧即係指一個 cheap brand，即係一個薯片牌子啊。都係一個薯片牌子啊，係啊。咁咧，係啦。咁咧，大家估唔估到 Doritos 係邊一個咧？冇錯啦 ，Doritos 咧就係呢一個，但係錯嘅，因為佢哋兩個都幾 fancy 嘅。咁 Doritos 咧就係呢一個，冇錯啦。好啦，下一個啦 ，Royal， 我都唔知個咩嚟嘅，我都靠估啦，係咪？我都唔知個咩嚟嘅。又啱咗啦，耶！下一個 Sprite 即係咧邊一個咧 ？Sprite 即係邊一個咧？睇下先。下一個冇到啦，咁樣呢一個一定係呢一個咧，冇錯咧，就係呢一個啦。Bonolo 呢個咧 ，Bonolo 大家知唔知係邊一個咧？Bonolo 就係大家估唔估到咧？估到嘅話真係諗住話俾我聽。Bonolo冇錯啦，就係呢一個係啦。Lay's 大家估唔估到係邊一個 ？Lay's 大家估唔估到係邊一個？係 Lay's 其實咧，我自己咧最中意食嘅一個薯片牌子嚟嘅，不過媽咪咧就唔俾我食，係啦。我咁大都估唔估到呢出邊一個咧？冇錯，呢其實係呢一個嚟嘅。好啦，咁咧 Porsche， 哇呢個有啲難啊！大家估唔估到咧？其實我都估唔到嘅，因為呢個太相似啦。如果估到咧，咁我個腦咧就一定會爆開㗎啦。No， 其實我應該估錯啊，其實應該係呢一個啊。好啦，咁咧下一個嚟就 Walmart， 即係叫 Walmart， 即係一個地方啦。哇，錯咗兩個。Walmart 係啦，即係一個 Walmart， 即係一個喺美國嘅一個城市
嘅一個即係一個百佳超市啦。咁應該就係呢一個。好啦，咁下一個 Oreo， 大家估到 Oreo 係邊個咧？呢個咧就係呢個定係呢一個？冇錯啦，咁就係呢一個。咁咧，我下一個即係 Luma。Luma 大家估唔估到 Luma 係幾多個咧？係邊一個咧？其實我哋不如睇我哋仲有幾多關咯。哇！我哋仲有成10幾關啊！我哋要快啲啊！我哋而家先過得個10幾關，就我哋有多10幾關啊！係啊，我哋要快啲啊！大家 Pluda 大家知唔知道 Pluda 係邊一個咧？冇錯就係呢一個咧。冇錯啦 Pluda 就係呢一個咧。係啊。好啦，咁下個 Red Bull， 大家估唔估到？即係一個汽水名啦。大家估唔估到 Red Bull 係邊一個咧？大家估唔估到 Red Bull 係邊一個咧？冇錯啦 ，Red Bull 咧，其實咧就係咧呢一個嘅。好啦，咁下一個 Delay 係邊一個咧？大家估下Delay係呢一個咧，定係呢一個咧？Delay咧，呢一個嘅。好啦，咁下一個就係 Snickers， 即係一個朱古力啊 ，Snickers 嘅朱古力啊。好啦，咁下一個 Snickers 係邊個咧？冇錯 ，Snickers 係邊一個咧？係啦，邊個咧？係啦 ，Snickers 係邊一個咧？冇錯啦 ，Snickers 就係呢一個嘅。但係我死咗，因為我估咗，哈哈。Subway 係邊一個咧？嗱 Subway 第一個係邊一個咧？究竟係呢一個咧？有綠色、黃色啦，同埋有呢一個咧黃色嘅即係下邊咧，大家估下咧？就叫小朋友定大人估都冇所謂嘅，係啊，冇錯就呢一個啦。哇！嗰個咩嚟㗎？咩嚟嘅？大家估下呢一個啱咗。喂 ，Discord， 大家估唔估到 Discord 係啲乜嘢咧？大家估唔估到 Discord 係啲乜嘢？大家估唔估到？冇錯啦 ，Discord 咧就係咧。Discord 咧就係咧呢個啦，咁 Discord 咧就係呢個。好啦，咁下一個咧 M&M， 大家估唔估到 M&M 係邊一個咧？咁咧睇個樣嘢先。好啦，咁大家知唔知道 M&M 係邊一個咧？冇錯啦 ，M&M 咧就係呢一個啦。咦，其實我都拍咗幾集嘅，我都有18分鐘過嘅，所以我都玩咗幾集喎。好啦，咁下一個咧就係裏邊咧，我估都係一個即係嚟到一個衫嘅牌子啦。下一個咧就係裏邊係啦，咁裏邊咧我估係呢一個嘅，係啦，咁係啱嘅。Huda 大家估唔估到係邊一個咧？我就估到，大家睇下大家估唔估到係？好啦，我開估噶啦喎，3時我衝出嚟前邊嘅喎，3、2、1個，大家估唔估到？裏邊係邊一個咧？大家估唔估到裏邊係邊一個咧？係我死咗嚟添，哈哈！裏邊係呢一個啊，好啦，下一個咧就係 Benefit， 睇下仲有幾個。哇！好似係10幾關啊，好多啊，好多。嗱，咁下個 benefit，
Family 嘅邊一個咧？咁 Family 咧就呢一個嘅，不過叫做咁咧。Family 嘅呢一個嘅，咁下一個咧就係 Kennedy 係啦 ，Kennedy 係啦，咁 Kennedy 嘅邊一個咧？大家估唔估到咧？大家估唔估到咧？咁 Kennedy 其實就呢一個教水嘅雖然冇得睇啦。咁我哋下一個叫做 KFC， 大家估唔估到 KFC 係邊一個咧？冇錯啦。KFC 咧真係一個炸雞嘅鋪啊！大家都係食過佢嘅好脆味嘅炸雞啦，係咪？有食過佢啲漢堡啦，又食過佢啲薯條啦，係啊。咁咧 KFC 咧其實咧就同 Joe 呢邊咧係好相似嘅，係啊。咁咧大家有機會都可以試下啊。好啦，咁下一個咧。Gatorade 呢個咧係一個飲品嚟㗎，我成日網上見到咧，大家 Gatorade 其實呢個大家知道係啊 ，Gatorade 呢一個啊係啊，好啦，咁下一個 NASA， 即係特別 NASA 太空嘅，即係呢個天上面嘅太空啊，係啊。即係 NASA 喺太空上面，咁咧 NASA 咧就應該係我估呢一個係路喎，打死咗係啦，咁所以咧應該係咩呢一個嘅。好啦，咁下一個咧，Lucid Bilton 係啦，咁 Lucid Bilton 係邊一個咧？咁 Lucid Bilton 咧，咁就係咧呢一個嘅，係啦，咁我就估錯咗。咁我就唔好意思，我未俾大家估啦，個幾個啦。咁咧 Lucid Bilton 係邊一個咧？好明顯啦，因為由於啱啱死咗啦，所以大家都估到啦，係嘛？好啦，咁咧 Samsung 係邊一個咧？大家估唔估到 ？Samsung 其實我電話部牌子就係 Samsung， 可以俾大家。我電話部牌子都係 Samsung 咧就係呢一個嘅。咁咧下一個嚟睇下我哋個進度去到邊度先，都幾快喎，仲有一個、兩個、三個、四個、五個、六個、七個、9個、10個。好啦，咁咧下一個咧就係 Nutella 係啦 ，Nutella。咁 Nutella 睇唔睇邊一個咧？都唔識嘅，咁就呢個。咁下一個嚟就。Marvel 即係 Marvel， 如果大家唔知係咩叫 Marvel 嘅話咧 ，Marvel 咧即係意思你當即係你當 Iron Man 啊、Spider-Man 啊、蝙蝠俠啊，呢都係 Marvel 嘅。咁咧，我哋第一個換咗 Marvel 係邊一個咧？咁呢個定係呢個咧？咁俾大家少少時間大家估下啦。冇錯，就係呢一個係啦。咁大家估唔估到 Fat X 係邊一個咧 ？Fat X 係邊一個咧？咁 Fat X 咧其實咧就係呢一個嘅，我意思我冇俾大家估。咁大家估唔估到 Google 係邊一個 ？Google 係邊一個 ？Google 咧即係你當智能幫你去揾嘢嘅地方。Google 咧其實係呢一個嘅。好啦，咁我哋睇下仲有幾多個咧？好少啫喎，剩翻。我哋就嚟得啦，我哋就嚟得啦，耶！得啦，耶！咁下一個咧，就冇記錯就應該係 Gucci 咁，大家估唔估到 Gucci 係邊一個咧？大家估唔估到 Gucci 係邊一個咧？Gucci 咧，其實咧。就應該呢一個嘅，咁咧下一個啦，哇 ！IG 最著名嘅 Fred，IG 最著名嘅 Fred 啊，大家估唔估到係邊一個咧？咧，應該係呢一個嘅，其實咧 IG 咧就應該係呢一個嘅。
但我就估錯咗2次，咁所以個答案應該呢一個。好啦，講下個 Wendy's 咧，即係食嗰啲漢堡包。佢咧，如果美國人有去過 Wendy's 嘅話咧，佢哋就應該有食過 Wendy's 最出名嘅辣漢堡嘅辣漢堡嘅，係咪都叫？咁大家估唔估到邊個？呢一個，呢一個嚟嘅。我都講呢一個嘅。好啦，講下佢係 Disney 大家估唔估到邊個？一係就呢一個，一係就呢一個。咁 Disney 咧真係出名咧，就係佢嘅米奇老鼠啦、史迪仔啦、Goofy 啦，仲有好多唔同嘅迪士尼人物等嘅係啦。仲有超人啊，公隊都係嘅喎。咁大家估唔估到邊一個咧？冇錯啦。咁咧呢個嘅，咁就呢個嘅。咁我自己普通人嚟講咧，我就唔係太中意去呢個叫做迪士尼公園嘅，因為咧我以前咧又分享下一個故事俾大家聽啦，好唔好？我以前咧就係好憎咧煙花嘅，所以我就唔中意去呢個叫做公園嗰度，即係迪士尼公園嗰度玩係。依家都唔中意就係，海洋公園就係咁，呢場海洋公園我都唔中意嘅。咁一係做呢個，一係做呢個，一係做兩個，一係做兩個。邊一個係你揀？一係做呢一個，一係做呢一個。呢一個係大家揀下，下面一個。假如俾我哋第一關準備就要玩完我哋個通過嗰個衝線嘅話，嗰個白色嘅話，我哋就玩，我哋都玩完啦。一條玩完啦，耶！好啦，咁咧。我咪話咧，我哋咪好啦，咁唔會理佢呢個啦而家。我哋咪話咧，我哋咪會玩晒全關嘅，但我冇懷疑咧，其實咧，原來咧，佢 logo quiz 呢度咧，其實咧就有啲長嘅啦。咁咧，我就暫時 break 到去呢度先喎。我就分5集，嗰5集咧都係玩呢個遊戲嘅，好唔好？係啦，咁我哋咧就暫時 break down 到去呢度先啦，係啦。咁我哋不如就 part 2再見啦，好唔好？即係下集再見，同埋咧。如果大家咧都想同我玩 Roblox 嘅話咧，咁咧我就會擺我個 username 喺個 comments 嗰度，係啦。咁大家咧就可以隨時加入我做朋友，我都可以隨時加你做朋友。咁我哋咧就可以一齊玩嘅，係啦。咁我哋不如就下個 gaming video 再見啦，拜拜。拜拜。